大家好，我係新一班劉醫生。今日我要教大家如何正確過馬路。一陣我會帶大家去扶輪中學同學最常用嘅十字路口——橫頭磡東道富美街嘅交界處。大家跟我嚟。呢度就係橫頭磡東道同埋富美街嘅交界處。如果你示範一下點樣如何正確過馬路。文明過馬路從你我做起。